係，大家好啊，貓貓 Lady 啊。過咗去呢度嗰個中山市順德區龍崗中心咧，做食嗰個燒烤串燒。咁咧去嗰度咧就好多嘢食嘅。咁有雞串啊，同埋牛肉串啊，有豬肉串啦，有雞翼啦，有雞腳啦，同埋有嗰個雞腎。同埋有蝦啦，有生蠔啦，又有茄子同埋啲旺菜啊，同埋啲金菇菜啊，咁樣咧俾你揀嘅。咁我哋就揀咗啲肉串啦，同埋揀咗啲生蠔啊，同埋揀咗啲蝦咯，咁樣。咁佢呢度咧就會幫你燒埋嘅，係啦，燒埋咁跟住就攞出嚟俾你哋啦。咁就嗰個牛肉串咧好好食嘅，好惹味啦。咁嗰個雞翼咧就係雞翼都全翼嚟嘅，雞全翼啦。咁好夠肉啊，好多肉啦，好 juicy 啦，唔會話好燶啊咁嘅。咁生蠔都好靚仔啊，整佢出嚟蒜蓉生蠔咯。咁就即係好大隻啊，同埋食落去咧唔會話好硬啊咁嘅，啱啱好嘅，係啦。咁好 juicy 啦個生蠔。咁嗰個茄子咧就冇落嗰個紅椒啦，冇咁辣啦。因為我見出邊有啲落咗啲紅椒咁嘅，咁個茄子食落去好食啦，好新鮮啦。咁啲燒烤啊，嗰啲烤牛啊、烤雞串都好好食。大家有時間過嚟試。